17000人係點？係有幾多咧？係嘛？係好多人㗎喎，其實係啊，17000人可以發生好多事，有好多問題。咁間小學17000人都係歐洲一個省嘅人口嚟嘅，佢哋要普選個省長出嚟嘅。咁所以我成日都覺得你當阿 Q 精神嘅，又唔好矮化區議員，好似好芝麻綠豆啊，好似即係我哋同嗰啲國會，譬如泰國國會議員，我哋喺啲研討會交流。個國會議員其實都同做緊區議員嗰啲嘢差唔多，佢都係要處理。佢話：我哋泰國啲樓成漏水，都係揾我哋去解決嘅。咁所以亦都唔好睇得太少區議員。咁但係你話大部分區議員當然啦，佢能夠連任就係下次選舉有人支持佢咯。咁所以你集中喺個17000人嘅選區做嘢固然之多啲出現，多啲見到人，好過走去示威咁咯。咁可能你連任機會大啲咯。咁所以亦都有啲區議員嘅選擇 focus 喺自己選區做地區工作。咁但係我就有一種平衡咯，地區工作要做，有 issue 嘅時候做，冇 issue 嘅時候都要處理 case。譬如頭先嚟話遲咗，我見咗5個，即係社工成日投訴好多 case 嘛，係嘛？我喺辦事處我自己一個人啦，仲有一個全職嘅助理啦。咁我頭先見咗7個 case 啊，係啊。咁每個 case 我之後要寫信啦，要約官員啦。有啲我要上去嗰個人屋企探訪佢啦。咁我一年咧，我辦事處處理500幾個 case。講嘅 case 唔係講喺街頭拉住你話：學生啊，啲巴士唔準啊，嗰啲唔制喎。真係坐低大家見面開 file 會要跟進嘅500幾個 case。喺個17000人嘅選區，咁你可想而知就係有幾咁多嘅問題涉及，你想象唔到嘅，即係可能冷氣機滴水咁，你都同食環署搞一大輪，搞你成晚下晝。好，咁翻嚟呢3個社區嘅組織 issue 啦，咁好簡單咁講啦，呢度係條頸嶺站出邊嘅化工地，呢幅相就應該係3、4年前起嘅啦。咁就係04年尾嘅時候咧，就政府就話呢笪地原本咧03年嘅時候，政府話呢笪地就起2間中學，咁就其他就係一個好大嘅公園嚟，同埋圖書館喺度。咁到呢個方案出咗嚟啦，咁市民好歡迎啊！我哋曾經就送花俾政府部門，就話多謝你真係因為周圍都係樓嚟嘅嚇，周圍都係樓，咁入咗伙10年㗎啦，差唔多，咁都冇一個公園。咁但係到04年咧，政府就反口啦，因為董建華要搞個知專學院，係嘛？要推廣香港嘅設計系，就 group 埋 Ivy 嘅所有設計嘅學系咧，就搞咗個超級 Ivy 12億，就俾佢，就要喺度起一個大嘅積分局，咁就用到呢笪地嘅一半，咁就將之前公園咧就縮細咗。咁當呢個咁嘅改動一出咗嚟咧，就市民就好嬲啦嚇，咁我哋就去組織咗居民咧就一齊，嗰時局長仲係何志平係啦，咁要佢即係盡快交代時間表啦。咁呢啲咁嘅遞信啊，俾局長啊，呢啲就一向都係有㗎啦嚇，即係都好例牌嘢啦。咁但係喺呢個問題上邊咧，呢個地方要74區。如果大家知政府未有名嗰啲地方咧，就俾個 number 佢㗎嘛。咁呢個就 area 74㗎嘛 ，DKO area 74，將軍澳嘅第74塊地。咁74區，咁我哋當時咧，除咗話作為議員要同埋即係社區幹事啊一齊去遞信之後咧，咁我哋又成立咗一個74區關注組。呢個就係當年我去動手去搞。咁點解我要搞個組咧？因為一件事要搞個組咧，就我嘅理念咧就係話，市民遇到喺社區有大問題咧，你唔好祈求個區議員幫你去做啲乜嘢，係要你自己本身一齊去參與。呢個先係大家對個社區係有承擔同埋即係有意義咯。即係我唔知我其他議員係點，我係會鬧市民嘅人嚟嘅。即係如果有啲人嚟見我咧，哇！佢明明自己錯晒嘅，啲嘢又唔理，又譬如我好簡單寬頻咁樣嗰啲啊，又唔理啊，又話我冇用㗎啦，但係佢又收我錢。你唔同人 cut，你梗係你唔用都收你錢㗎啦咁樣。即係好多人覺得區議員咧就
或者社工，你都會面對嘅。覺得你受咗薪嘅，我選你出嚟嘅，你係打工嘅，你就要服侍我，係咁嘅喎，而家心態，咁好強烈嘅喎，咁。但係我好多時候處理個人嘅個案又好，社區個案好咧，我嘅理念就係要你一齊去搞咯，你一齊去參與。咁當時我哋就揾區內有啲老師啦，有啲家庭主婦啊，有啲太極班嘅師傅，呢度太極班師傅啊，咁我哋就一齊去搞咗74區關注組。咁嗰時整個 logo 添啊，咁個 logo 就係嗰啲人仔咁樣圍住74區手握手嘅，咁跟住組成我哋點樣去即係招募或者召集到呢班老師啊、師傅啊、專家太太啊？其實本身我就係已經喺社區上面大家認識我啦，係嘛？知道有時要揾我啦，喺個區裏邊有時。咁譬如出咗咁嘅大事啦，作為區員係第一個叫 information provider， 即係我第一個知去改圖㗎嘛，咁我就要話俾全世界聽，話政府要改啦。咁我多數出張單張咁樣，或者出咗個通訊咁樣，跟住就叫市民，可能個通訊就講明啦，幾年幾日，我會喺辦事處開個會議咁樣咯。咁有興趣嘅人咧就嚟參加咁樣。咁永遠個 circle 咧有好多層嘅，即係有啲人咧就永遠係居民大會會嚟支持下你，參與下。有啲人會走入嚟幫你做組織，有啲人幫你度橋，有啲人係幫你上網搞好多嘢。咁你就要喺唔同嘅 circle 當中去累積唔同嘅人咯。即係譬如係居民大會，咁你為一件事搞居民大會啦，咁啲街坊落嚟啦，我哋嘈完鬧完個官咁樣，咁啊走啦，係嘛？咁你可以揾人去問佢攞低啲電郵啊、電話啊，咁約佢哋話我哋聽晚會再有個小型嘅組織會議，請大家嚟，就係咁樣做儲翻嚟嘅，所有嘢都係咁樣儲翻嚟。但係你要有一個人肯義氣，就去做啲統籌啊、聯絡啊，咁就會慢慢儲得成咯。咁儲咗之後，你當然就要一步步去組織啲人去做唔同嘅行動啊，大家同意去做啊。咁所以嗰時就發叔仲係立法會議員啦，湯家驊啦，我哋就搞居民大會啦。咁就將啲圖則做嗰個展板，話俾人聽係咩事，將成件事咧有咩問題去羅列出嚟咯。即係作為組織者或者係議員或者社工，第一個責任咧就要提供資訊俾個社區先，係咩事先啊？咁你最少個圖話俾人聽，之前係點，之後係點啦。跟住你可以第二步有個 analyse， 你都分析俾人聽，咦咁樣轉變有咩問題？你仲要簡化啦，4個問題已經好疏㗎啦，對街坊嚟講，都有心機睇你個成千字啫，係嘛？咁你再簡單啲有3個問題啦，或者好簡單講，跟住你就再係一個組織者咯，將有興趣嘅人組埋一齊，咁你就再用你自己本身嘅網絡加入，即係組織一齊。咁發叔我師傅啦，我叫佢我做過助理啦，請佢嚟。當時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公民黨未成立之前咧，我係同阿湯家驊都有啲合作，咁所以嗰陣請佢嚟，咁就喺社區裏邊。咁你捉到啲人知名啲嘅人一齊落嚟撐你啦，所謂啊，咁你就可以吸引多啲居民一齊參與咯。咁呢啲遞信啊，不停咁，呢個就係原本 thank you 佢嗰個。如果我哋 thank you 佢咧，話佢起啦，終於咁樣，但係跟住就反咗口喎。咁跟住你就要喺街頭度搞簽名啦，咁好多時即係呢啲咁嘅街頭行動咧，其實就係一個我叫好 qualitative、好質性嘅溝通咯，即係唔係做個問卷問大家同意唔同意，而係你真係真人啊，即係你講社工都係講人同人關係。你企喺度生勾勾，你就聽到啲街坊嘅反應，你就 sense 到，你作為一個社區嘅領袖或者社區分子，你就 sense 到個社區究竟有幾喐緊件事。如果嗰單嘢，譬如可能條路拆咗定點樣，啲人唔 care 嘅，你企出嚟咧冇人肯簽名。但係如果呢件事係好大件事嘅對我哋社區嚟講，咁係好多人捉住你講啊，話哎呀，即係個婆婆真係捉住我喊啩。我唔知死嗰日可唔可以見到公園幾好，係啊！到touch wood 今日到今日個我仲喺度啊！我成日話你一定要等我爭取到公園開幕，同你一齊去受惠嘅。咁即係你好感動㗎嘛？咁嗰個婆婆80幾歲，
次去親爭都話一定要叫我去啊，傑仔一定要叫我哋好精靈㗎咁我哋有時有啲血書咁啊，又去抗議佢啦，捉水話去運吉啦。劉丹好似同係區議員嚟嘅委任。咁啊，民政處搞春節聯歡會咁，我哋就喺出邊搞陣啦。啊，呢個就民政處副處長啊。咁啊，將我哋街頭簽嗰啲信啊交俾佢啊。咁啊，有諮詢會，你就係為一笪地就一個改動唔同。有諮詢會去搞，俾我哋逼佢搞諮詢會，由政府搞嘅。咁我哋喺社區會堂又去遞信啦。呢個就當時嗰個教育局嘅常任秘書長，而家做咗離島區嘅專員。當佢好鬼憎我，佢之後成日其他場見到我啦，你今日嚟遞信啊？因為嗰時差唔多搞到佢咧，真係搞佢嘅真係，搞到佢離開咗教育局嘅。因為呢件事咧係我做區員係最嬲嘅一件事，即係我覺得冇可能應承咗啲居民跟住1年夠反口，冇理由仲要因為你董建華要搞個設計學院，你就咁行走嘅。嗰時我係親手寫好多嘅信，係睇法律條文，係揾唔同嘅 angle。嗱，對付部門有一種方法嘅，對付部門就係煩佢咯，係咁質疑佢，問佢。譬如嗰時我就揾點解你點樣撥緊啲錢？寫晒信嘅財政司啊、審計處啊、庫務處啊，乜嘢部門都係咁寫啊，揾晒所有申請書員工處啊，所有能夠投訴嘅部門，我哋都寫啊，就又用辦事處寫，又用74區關注組寫咁樣，咁係咁排佢咯。但係你唔同部門就唔同嘅 angle 去問佢咯。即係譬如教育局，你問質疑佢咯，係咪真係有咁嘅需要啊？你整間學校有呢度係咪好啊？係咪地處中心？諸如此類，總之煩到佢暈低咁啦。咁當然最尾都係嘢啦。咁呢個嗱，而家呢個後邊呢笪地咧，就係將軍澳運動場東亞運動會咧就喺度搞嘅。當年咧就未起嘅，就係仲係我記得呢個後邊睇咗少少咧，就係叫動工啊，動工嗰日。咁就又係揾啲民政局長啊，好似司長都嚟嘅。咁我哋就唔入去動工個典禮，就喺出邊就抗議，就拉一條好巨型嘅橫額，就係個會場嘅人睇到晒。跟住放啲飛機入去個會場，話放我哋飛機嘅，就咁。咁係有係點樣講咧？係幾爛仔㗎啦，都做到呢單嘢。即係我要你醜咯，即係我要你啲部門，因為你康文署啲部門全部喺裏邊㗎嘛。我要話俾你聽，你搞個將軍澳區搞到咁咯，點解你可以呢度政府話要搞東亞運，即刻又俾10億咁樣起個東亞運會場？我哋10萬人口條件靚區一個公園都冇，我哋就係問呢個問題啫嘛，係啊，即係就係咁諷刺咯。咁嗰陣時候，除咗你即係主動發起搞呢個抗爭嘅運動啦，其實你仲冇連結埋其他，可能都會有諗到啦，有啲相關可能都對呢個議題有興趣嘅組織啊團體一齊集中火力射。其實74區關注組就係唔係淨係我一個區員，都有4、5個區員。咁附近嗰啲咯，咁但係最熱心嘅係我啦，即係我係最搞事啊嘛，唔怕得罪啲部門啊嘛。咁有啲議員可能唔係唔好咁差咁行啦咁樣啊。但係你冇政黨背景，其他我就易搞啲咯。咁總之就係咁多年嚟，由05年到而家就不斷有行動。呢個最新舊年啫嘛，呢個今年舊年。咁我哋又再有行動咁樣去認。即係而家你都咬住唔放嘅。到今天嗱，呢幅咧就係嗰個校園起好啦。啊，如果睇新聞咧，6月25號咧嗰個職訓局就開幕啦。係啊。係啦，起咗5年咯，由嘈到起。咁但係個公園就點咧？公園到今天仍然係未起，仍然未俾錢。呢個公園好難嘅，仍然係等咯。係。咁我哋係失敗，你可以話失敗咗嘅。但係最少政府係而家有時間表咯，佢話今年會撥款，畫晒圖啦，咁就下年會動工咁啊，2016年就有得用。咁希望我可等到啦。咁但係社區就係咁樣咯。
咁個過程就凝聚啲人。咁呢個就起好咗之後，我哋再睇咯。起好咗。仲有一樣嘢爭取到嘅，都唔係咁灰嘅。其實就因為我哋嘈得好勁啦，係嘛，即係又落去面啊咁樣。咁之前咪係一笪空地嚟嘅。咁後尾咧，政府就有地區行政改革啦，就區議會可以撥啲錢嘅，咁就用咗好少錢嘅啫，100零萬啦。講隔離嗰錢12億喎嚇，用咗100零萬咧就平整咗少少地，乜嘢蓋乜都冇嘅，就做個臨時單車公園。單車公園都要100幾萬？係好貴㗎，呢條樓安嘅啫喎，政府有顧問費㗎嘛？係啊，顧問費啊，啲顧問真係貴，我要揾顧問公司，佢啲顧問真係貴咯。我話佢單車公園定係？咁呢度就係個單車公園地方咯。咁我哋當時去開嘅時候，我哋都嘈佢話，即係未來呢個臨時嘅，咁你希望未來係一個永久，即係唔好拖啊，唔好攞地拖啊。總之一有 timing 啱咧，我哋就會嘈佢。咁呢個係放氣球，07年嚟呢個，係啊。咁啊放氣球，咁啊巨型橫額，咁我哋就放氣球要有公園啦，係啦。咁呢個就起好咗一個臨時單車公園。咁而家呢個知書學院就起好咗。呢幅相就我哋最近再有行動話我哋要公園。咁喺咁多嘅啲行動當中咧，其實得好少數咧係有主流傳媒報導嘅。譬如呢個咪有幾份報紙影下。咁其他譬如頭先好多遞信啊，全部都冇主流傳媒嘅。咁但係我區議員作為區議員點咧？我哋即係我係算後生嗰啲啦嚇，即係我已經係全部會拍片、剪片擺上 YouTube。擺上 Facebook， 擺上 blog， 咁俾居民街坊睇咯。我想問咧，你嗰個區咧，其實總共有幾多萬居民？幾多萬居民？我條頸嶺區其實有10萬人，10萬。但係我個區咧就其中一嚿條頸嶺，即係成個條頸嶺都冇公園嘅。因為其實政府規定幾多萬居民就要。係啊，係啊，但係佢應承你嘛，冇話幾時俾你嘛，即係同你拍拖唔俾你結婚咁樣咯，你未見面對嘅問題。係咯，有啊，同你拍咗10年拖都唔同你講結婚。條頸嶺有冇圖書館啊？冇圖書館咯，就係。係咯，10萬人應該已經有㗎啦，係啊，應該有㗎啦。有一個地區嘅運動場，但係我哋運動都冇。我哋嬲嘅係咩咧？嬲嘅係你政府要你要做，政府要做搞知專學院，你就12億係咁啲揼水落去就幾好。你要搞東亞運，揼一聲要幾個運動場出嚟，但係你居民真係用到嘅就你咯，咁所以可以有咁多居民參與咯。要講快啲㗎。咁有啲傳媒可能會做專題嘅時候會訪問咯，即係講翻即係成件事啊、規劃啊咁樣。咁作為地區工作嘅人，你就要自己做個 database 咯。記者問你咩問題？譬如而家10年啦，我想攞翻你05年嘅時候嗰幅圖啊，你要即刻攞出嚟俾佢咯。咁我會有個 folder system， 一個我叫呢啲做 issue 咁樣。我每 issue 會開個 folder， 我會幾年，即係幾年一路儲落去，發生過咩事，政府咩回信，咁全部 folder 起出嚟。咁當記者要問，我就可以全部攞晒俾你睇啦。咁就可以個記者覺得你 helpful， 下次又再揾你咯。咁所以我算係多，譬如新聞透視啊，差唔多全部時事節目都做過，就係、因為同個記者啲關係好咧，即係我係比較合作到嘅。你問下其他區員係揾唔到你揾唔翻頭出嚟㗎嘛？咁我又做唔成個故仔。咁呢個另一個行動嗰時走入去啦。咁呢個其中一個故仔。咁頭先嗰個古仔就係34區啦，就係、我形容係即係要小社區裏面嘅凝聚咯，一齊去砌，一齊去度橋，即係點樣放氣球啊啲，其實我都係去嘅啫，其他人去安排啊、組織啊。咁呢個巴士問題咧，我哋就係、
屋苑咯，就再擴大啲，咁就吸引主流傳媒去報導咯。咁呢個就係講緊舊年佢話要削減巴士路線啦，咁同埋就冇即係通宵交通服務啊咁樣啦。咁我哋就年初唔知初一定初二就貼錯門神咁話鄭宇宏啊煲呔咁樣啊，咁我冇車搭咁啊去到禮賓府咯。咁呢個咧，我哋嗱我自己住嚟嘅彩明苑啦，我係去法庭城苑啦。咁呢一次嘅巴士線，因為巴士線係兜來成個將軍澳噶嘛，細將軍澳嘅南區啊嘛。咁我哋就聯同埋其他屋苑咯，譬如南豐廣場、維景、唐明，咁我哋就聯署一齊去做呢個 action。咁啊夾錢租咗架旅遊巴咯，咁就每個屋苑就出啲人啊咁樣一齊喺車度行，同埋跟住每日咁有啲業主去私家車啊嘛，咁一齊汽車遊行，咁喺將軍澳去到政府總部，咁啊吸引到少少電子傳媒啊、報紙報導。咁呢個社區上面嘅巴士線好難出到傳媒啊嘛，咁但係政府就係唔出傳媒都唔緊張嘅，咁你緊張啦，咁佢咪改咯咁樣，咁最尾就係冇取消到我哋巴士線，係啊，就因為嘈完。咁通宵咧？通宵巴士就未增加到，但係都係一格。但係嗰一格其實當年咧落到地咧都係我哋去通宵遊行嘅。我哋話通宵凌晨咧12點咧喺藍田行路翻將軍澳，咁啊成班區議員，咁又係攞到電子傳媒嘅報導啊，咁跟住就有一條巴士線，係啊兜路嚟咯。咁啊，係死嘅會。我記得早輪有單交通意外話啲幕。呢個社區組織嘅模式咧就係合縱連橫咯，即係唔同屋苑嘅業主組織咁樣一齊聚會，跟住就去一齊度橋點樣做。咁其實當中都有利益衝突㗎，條村都想近兜去快啲㗎嘛，所以我哋要放低啲偏見咯。中間點樣可以？同埋條村嗰啲主席都係阿哥嚟㗎嘛，大佬嚟㗎嘛，咁就要大家就要大家互諒互讓啊！就唔好話邊個出到位多啲啊，有好多啲咁嘅巧妙嘢喺度咯。咁就等大家 comfortable 去一齊搞一件事，咁就搞得成啦。呢個就係呢個 case 咯。咁係啦，呢個就係另一個 case 嚟。呢個舊辦事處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小朋友就同啲喺公園同啲中國僆仔咧就嘈交打佢。咁我都知社工界有啲朋友都專做少數族裔啊，咁實情佢哋都幾特別嘅一個社群嘅。咁我冇宗教信仰啦，但係當我喺呢個區工作，我就要去識佢哋宗教啊，學幾句佢哋嘅説話咁樣咯。咁亦都得到你嘅信任咯。咁有乜嘢都會同我講咯。咁我哋嘅區咧就將軍澳區彩明苑健明村咧有200戶嘅南亞裔嘅回教徒咯。咁佢哋有咩社區需要咧？就係話佢哋嘅小朋友咧，因為宗教信仰咧就一定要讀可蘭經。咁但係成個將軍澳咧就冇回教學校嘅。咁最近就牛頭角啦、灣仔啦或者尖沙咀。咁我一般佢哋讀書就喺翻其他基督教或者普通官立學校啦。咁但係佢哋放學咧就要聚埋一齊讀可蘭經啦。由翻佢哋自己啲家長夾錢再請個老師就喺度聚會去學可蘭經。好似好簡單啊嘛。咁但係問題係咩咧？10年嚟咧，佢哋都係喺個露天嘅球場角落頭。因為政府冇俾到地方佢哋去做呢個咁嘅聚會。點解政府唔俾咧？政府話宗教活動咧，你要宗教團體自己去租地方，自己去搞。咁但係問題佢哋唔係唔想租喎，佢哋夾到錢去租喎，佢哋全部都有工做喎，冇乜人話攞綜援喎。問題係冇地方租俾佢，佢哋啲鄉里咧喺觀塘、喺旺角、喺深水埗去租啲唐樓啊，大家可能比較少留意，佢唔會整個招牌出嚟嘅。佢租個大唐樓，跟住咧就係放學就俾啲細路入去一齊聚會㗎啦，咁樣嘅，好似啲2樓啲基督教教會咁咧。咁好多
多呢樣嘢。但係將軍澳就冇唐樓㗎嘛，咁佢哋冇得租，咁只有向商場租，商場唔租俾你哋。咁商場做生意啊嘛，佢點會租俾你？淨係呢200人都聚會啫，係嘛？你就算肯交4次租金都唔租。咁就係因為呢咁嘅罅隙，部門就真係叫官僚咯。即係我哋揾社署話唔係去管，揾民政處話民政處唔係管，揾平機會係冇歧視啊咁啊，即係諸如此類。社區會堂咪得咯，係啊，民政處嘅社區會係啊堂。，社區會堂咧就要抽籤。佢唔可以日日都俾你用。佢就唔可以日日都俾你用。好快咯，嗰啲人係啦，快到明白。長期唔係喎，但係你長期俾長期 book 咯小組嗰啲。係咯。呢啲又係內底裏面個櫃桶入邊做嘅嘢。咁個故仔講落去就知啦嚇。咁佢哋就咁樣要聚會啦。咁同埋佢大人都會聚會嘅。咁大人聚會咧就冇咁密，即係唔使日日咁聚。佢哋同好快嘅，大人聚會就即係聚埋祈禱咁樣就散檔咁樣啦。但係佢哋個齋戒月咧就要成個月就日日都聚嘅。咁我作為社區分子，我做咩咧？我就幫佢哋去聯繫其他嘅學校，譬如我揾到間冇宗教背景嘅中學，呢度係中學嘅一個common hall，我就同佢哋借咗個多用途室，就俾佢哋做。咁都好多問題㗎，學校其實冇 benefit 㗎嘛，唔需要借俾你㗎嘛。咁即係又挨又西咁樣，咁我亦都同學校有其他嘅合作啊，有時候幫下間學校宣傳啊，佢有活動我就一定去捧場啊，畢業禮冇嘢做都坐喺度成日啊。咁即係俾面咁樣咯，即係令佢覺得算啦，我俾下面你咁樣咁因為佢啲子弟又唔會入去間學校，佢哋又中意聚埋其他啲幾間嘅，咁但係佢哋多年嚟就肯借咯，咁嗰啲族長就特登嚟將軍澳度同我哋講道啊，呢啲人有啲聚會啊。咁到係嘈咩咧？就係、一路咁多年，一路叫政府。其實政府唔係冇呢啲咁嘅彈性政策嘅。譬如房屋署咧，有好多啲吉房㗎嘛。咁佢都有時，我見過喺粉嶺，我租過俾啲道教團體嘅。咁租俾基督教團體係好多啦，係嘛？咁可能做自修室，但係做完自修室嘅時候咧，又會放翻出嚟俾佢做聚會。幼稚園又係，幼稚園呢個幼稚園啦。其實所有基督教幼稚園，佢星期六日都會嚟做團契㗎啦，係嘛？咁呢間係仁愛堂嘅幼稚園咯，咁我係佢幼稚園嘅校董咯。咁佢就肯有時借出嚟俾佢哋做聚會咯。咁但係有一次我哋就搞咗次遊行，因為等咗太多年啦，即係由01年入伙都冇一個解決方法。咁同咗個專員都轉咗幾任，都冇解決方法。咁我哋就邊一日子咧，就所有嘢都講 timing 嘅。當你要俾壓力人嘅時候咧，就一定要講 timing。咁呢日咧就係東亞運動會正式開幕嘅日。咁我哋就去特首嚟嘅，煲呔嚟。咁我哋就成100人咁啦。個差人我哋冇申請嘅，個差人咪話要告我非法集會。我哋告咯，你告我咪上報紙啫嘛，再。我話就係冇地方咯，冇地方聚會咯。咁我哋又喺彩明苑一路遊行，大人細路咁樣行到去東亞運動會場。最尾差人都係話過你啫，冇真係。口頭警告咯，即時佢冇後面 up to this moment 咁經歷咁樣嘈一嘈佢，有報紙登下，又要落下啲官面，啲官又要出嚟收信嘈一嘈佢有啲衝突即係佢又反恐啊嘛，又驚你班人唔知做乜鬼噶嘛。咁特首冇落車接信，但係行過見到有班人喺度做乜鬼啊咁啊，咁啲官就驚啦嘛，就係咁樣啦，嘈一嘈就即刻有咯喎，就係咁啦嘈一嘈都有咩咧？俾個專員咯，咪出嚟收信咯。嘈一嘈有咩咧？就係俾個社區會堂咯，就係你講個解決方法啦，就喺社區會堂個會議室就 reserve 咗2個鐘，每日就俾班細路仔喺度做。咁但係佢都係咁以話俾我哋，即係其他時間 reserve 俾其他團體，有啲俾婦女，有啲俾清潔咁樣做嘢，開借啲椅又俾埋2個鐘佢哋。咁但係呢個永久嘅地方到今天都未有。咁我想分享呢個 case 咧，就有少少同頭先嗰2個 case 又唔同啦。
第一個就係凝聚社區裏面嘅持份者，第二個就係將個戰線拉長同其他屋苑合作。呢一個咧，其實我係咁多年咧，我幾刻意去分開佢哋。我差唔多喺我嘅宣傳刊物裏邊咧，冇提過，冇乜點提呢件事。點解我咁做咧？就係因為中國人社區咧對佢哋嘅對少數族裔嗰個包容都仲係幾有限。咁試過佢哋聚會咁樣咧，有細路仔就打佢哋啦，亦都試過有大人就報警啦，叫警察嚟驅趕佢哋啦。有人係咁去管理處投訴話唔應該俾班人喺度唔知做乜啦。咁嗰個種族嗰個融合都仲未做得好好。咁所以多年嚟咧，我就係走入咗佢哋嘅社群裏邊去幫佢解決。我就冇將呢個問題咧就話拉其他屋苑咧一齊嚟幫手啦，我就冇，亦都冇話嗌啲中國人一齊去示威，又唔會咯。咁但係譬如有啲活動，我哋會搞嘉年華會，會請埋佢哋嚟啊。試過同 NGO 一齊搞啲展覽，介紹佢哋啲文化。咁但係我嘅策略咧，呢個問題我係低調咯，即係喺社區裏面低調，即係你要揀嘅有啲問題啊，有啲問題你出嚟係會反感嘅啊，或者你係會引發可能反而你譬如好簡單，你喺條村度搞個集會、居民大會，就叫晒你落嚟度投申訴，好慘啊！點慘？你估中國人會點啊？唔會有乜人好同情佢哋，可能調翻轉有人寫信去，喂唔好俾佢哋啊，唔好做乜要俾佢哋啊咁樣，或者話我有佛教嘅，我又要攞個地方啊，something like that會發生嘅喎。咁所以我個策略喺度就盡量低調，唔好引發衝突，就嘗試喺官員同埋直接同官員對話，部門與部門之間協調去解決。咁所以社區組織係好有趣嘅，你可以話，即係話係唔同問題，你要摸清楚邊條路向係可以解決到，盡量喺嗰個範圍裏面做，就唔係可能調翻轉就會有適得其反。大家可以最後時間啦。好啦，咁啊係啦 ，overtime 少少，但係即係大家聽完頭先 Raymond 講佢107啦。話加埋佢一啲即係喺社區工作嘅一啲經驗啦，咁啊即係我相信可能大家都有啲問題啊，或者一啲即係嘢想可能講下、分享下啊，把握時間啊，有冇啲咩想講、想分享下先？有冇問題啊？嗱冇，可能啲時間大家又怕醜啊，諗唔到啦，咁唔緊要。咁其實咧，即係阿 Raymond 頭先講嘅107個 blog 啊，啲 Facebook 啊嗰啲各方面情況咧，即係大家其實即係107就咁解，即係自己去好容易喺網上揾翻㗎。無論你支持佢喺呢個小政府大市場嗰啲政治理念又好，又或者喺社區組織嘅情況你覺得即係佢咁樣幫人有意思，或者其實自己都係佢區嘅居民去幫手做義工亦都可以即係有方法可以再聯絡佢不過 anyway 啦，今日好多謝阿 Raymond 嚟到即係趕頭趕命天雨無縫。我多謝大家俾機會我認識你哋咁希望大家可以帶咗一個有 heart 嘅社工啦。